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OJ Studio 生活淺談第3集，我係 Fishball。咁今日想同大家講幾個主題。第一咧就想講下我哋成員與成員之間嘅溝通方法啦。其次就係想講下我哋嘅拍攝工具，仲有剪片工具。係啦，咁我哋用咩嚟溝通嘅咧？冇錯，我哋就係用 Skype 嚟溝通嘅。咁呢個真係好多人用啦。咁同埋我哋就用呢個唔係好識讀點樣讀啊？鋪圖就算啦，咁我哋就用呢個嚟拍片啦，剪片就用威力導演啦，係啦，咁就呢3個就係我哋日常會用嘅工具啦。好，跟住又想講下嘅動漫展啦，咁我哋都有去到嘅，咁得我同基希去咗啦。咁基希就買咗啲咩咧？佢又買咗一個 figure 啦，仲有咩咧？諗下先。咁啊 figure 個 size 就好細粒啦。即係佢份人就係咁嘅，中意啲咁嘅嘢嘅啫。咁佢仲有啲咩？係啊，買咗件衫啊，好似係中二病嗰啲衫，好咩啊？咁我買咗啲咩咧？咁我覺得係買咗最型仔，我最中意嘅男主角，唔係主角，配角都好啦，就係買咗兵長件衫啊！即係我點解咁中意佢咧？即係我覺得佢好酷咯，佢份人又冷冷淡淡，我好中意佢種性格，又型仔喎，係咪先？冧死晒啲女仔啦！咁我想講下呢點解我咁中意睇呢出戲咧？《進擊之巨人》啊！咁呢出我覺得佢個劇情係好豐富啦，好熱血啦，即係每一 part 都可以令到我睇得好熱啊，好興啊，即係好想代入個角色咁啊！咁講起熱血嘅動畫咧，咁我記得我喺呢段期間都睇過唔少嘅，都即係我就較為中意睇啦。咁我都唔係近排，係上1-2年啦。咁我就好中意睇一套叫做《小蓮11人》嘅卡通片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？唔好話我低能。咁我覺得呢套動畫就佢嗰啲角色啊，有唔同嘅性格啦，即係每一個都好分明嘅。每一個人有唔同嘅性格，有啲可能好冷漠啦，熱情啦，有啲可能係開朗啲啦。咁我覺得《小蓮11人》裏面每一個人咧有唔同嘅必殺技，我覺得佢真係好型啦。咁我嗰陣時係晚晚都唔係晚晚都睇，係咁睇。咁其次仲有咩熱血動畫啊？咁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睇動漫嘅啫，睇有幾套吸引住我先係會去追。咁仲有睇咩咧？爆旋陀螺咯，即係我覺得啲陀螺好靚咯，係咪啊？同埋啲必殺技好型咯。好，講到呢度咧，就想講翻一啲較為私人嘅嘢啦。咁上2集電台咁啊，主持人基希咧就講我係個基佬嚟嘅，就係講咩剛嗰啲。嗱，我而家同觀眾澄清翻，OJ 裏面得我唔係基佬嚟嘅啫，其他全部都係基嘅。咁而剛呢個字係邊個帶出嘅咧？就係交由基希本人帶出，向我輸入我個腦度，搞到洗晒腦。佢又唔認佢自己成日好中意剛喎。好啦，咁希望觀眾們唔好顛倒呢個事實啦嚇。好啦，咁今日簡短嘅電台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中意就訂閱我哋，like 我哋Facebook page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希望日後可以為大家帶來一啲更好、更高質素嘅片啦。好，係下次見，拜拜。